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心靈女王 Lily Fiona 啦。咁我戴呢個太陽眼鏡咧，就唔係扮有型嘅，係因為我呢隻眼咧，你睇到個眼袋嗰位係腫咗嘅。因為我最近就睇好多我個家鄉片啦，即係葡萄牙嘅片啦，同埋係開始錄呢個視頻咧，全部都我自己剪啊、配樂啊咁樣啦，去檢查啦，咁所以都用咗好多精神時間。加埋我都啱啱搬好咗屋企，咁所以咧用隻眼嗰度用多咗啊，所以就休息唔夠㗎。我係好多時候都天光先瞓覺。咁但係我應承咗大家都盡我能力啦，我都會繼續會有呢一個魔法學院嘅課程嘅。咁之前講咗要有潛獵啦，要有覺知啦，係咪啊？咁其實我哋首先咧真係要去修行，甚至乎我咧唔係淨係修行㗎，仲有修練啦，同埋係有呢一個少少好似魔法嘅嘢啦，係嘛？即係例如吸引力法則啊，或者將夢想顯現啊。諸如此類呢一啲嘢咧，我都有去練習，有去學習嘅。咁所以同大家分享個過程當中咧，咁除咗係修行咧，我哋仲有一啲了解，就係點樣去令到一個環境啊、物質世界啊，點樣去駕馭佢哋啊，點樣去可以製造到場景啊，或者夢想成真等等呢一啲嘅方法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要做到可以做到心想好事成啊，或者可以駕馭到自己嘅環境世界啊，感情又可以理想，生活又可以理想，工作又可以理想，居住環境又可以理想，哇！咁好似唔係簡單嘅事啦。當然唔可能一朝一夕就可以做到嘅，但係都有方法嘅嚇。你肯去好似我咁努力咁去用心去行去修練嘅話呢，咁有一定嘅時間之後，其實你把握得到呢，一樣可以每一個人都做到嘅。咁所以呢一集呢要講嘅，大家要理解咗一啲好基本嘅原理，就係呢個世界，我哋以一個大概啦，去用咩去構成嘅呢？咁有好多嘅一個概念上嘅講法啦，我哋都可以去參考嘅。頻率啦嚇，波頻啦嚇，振頻啦嚇。粒子啦嚇，原子啊，你知而家一路喺物理學世界裏面不斷喺度拆解緊啦，拆解完裏面幾細之中，原來仲有更細嘅嚇，咁所以全部都係好似一個頻率咁啦。我哋都曾經講過宇宙射線啦，即係其實佢哋速度可以好快啦。咁我哋其實要去另一件事成事咧，都有少同呢啲係嗰個原理係有啲接近嘅嚇，即係每樣嘢令佢去結構啊，形成一件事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套卡通片咧，叫做《鋼之煉金術師》啦，係咪？咁你就會明白到你要理解到佢，首先你要去成為煉金術師咧，你要將嗰個元素啦拆解嗰個物件事件，拆解咗去成為原來知道了解晒裡面咩元素啊，由咩組成啊，同埋成分有幾多之後咧，咁你先有能力咧作為一個煉金術師咧，可以將佢再重組嚇，就可以變成唔同嘅嘢嘅，就好似將一啲銅啊、鐵啊以前嘅煉金術師啦嚇，就可以變成黃金一樣啦。咁你都要了解裡面嘅元素所有嘢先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哋要去真係去創造一個環境實況事件會出現嘅時候，咁其實我哋必須了解佢點樣而嚟嘅啦嚇。咁當然我哋唔使個個都成為科學家嘅嚇。咁但係我哋有一樣嘢可以感受到嘅就係叫做能量嘅嘢啦，或者有種同佢係都會相緊扣嘅就係力量啦嚇。咁有啲人你見到一出現咧，你發現佢個氣場好犀利啦，佢個影響力好犀利嘅。佢講一句説話咧，你不其然就係會望過去或者會聽啦。但係有啲人咧，可能做咗好多嘢，你都唔覺啊，係咩？原來喺呢一間公司，大家共事咗半年㗎啦，我真係唔覺佢喺度喎。亦都有呢一種人嘅嚇，但係都有一啲人咧，就係個影響力係好大啦，或者佢要做嘅嘢，你發現佢好似佢話要做嘅嘢咧，10件事咧9件半都成功嘅喎，或者都會達成嘅喎。點解咧？點做到嘅咧？其實就係我之前所講嘅，同個力量有關啦。咁所以我哋首先要知道力量係乜嘢啦，能量係乜嘢啦。咁我哋然之後再知修練，再去修練，咁你先知你修練緊啲乜嘢，同埋修練嚟係為乜嘢，係咪啊？譬如之前所講嘅潛獵，咁我潛獵咗我自己嘅缺點啊、弱點啊、瑕疵啦，咁我啲能量就開始唔會點咧，就唔會去傾瀉啦，唔會俾個外在環境又話大地震，又話大災難，又話末世嚇親啦，啲能量集中咗啦，咁你再去做一件事嘅時候，當然就事半功倍啦。即係你好大隻嘅時候，好夠力嘅話，抬起一個啞鈴都容易啦，否則嘅話，你可能真係連攞起個袋都可能會扭親啊，唔夠力嘅。咁所以呢一集咧，純粹講咗個基本概念，就係頭先所講，其實呢個世界可能係就係由一啲粒子啊、原子啊、頻率啊去組成啦，而背後推動嘅仲需要一啲力量啦、能量嘅。咁下一集咧，我會再同大家講得更加清楚，點樣令到個力量唔會流逝，可以更加掌握在手嘅。